龍湖香山莊，石岐區第一個4.0住宅，亦都係中山目前第一個喺實體樓入面有示範單位嘅4.0住宅。咁示範單位嘅視頻就唔可以放出嚟俾大家，因為發展商要求嘅，想保持一啲神秘感，吸引人哋過呢邊實體去睇。咁自己睇過之後嘅感受就係覺得佢呢邊嘅產品確實係有創新嘅，可以值得過嚟呢邊一睇。咁佢嘅創新嘅其中一個點就係佢嘅採光面非常之大，嗰啲房間嘅窗係開得比較多，嗰個屋入面睇起身就非常之通透咯。產品零方面嘅話，佢呢邊係做得比較精緻嘅，可以睇到嗰啲公共區域嗰啲用料啊，同埋佢園林嗰啲綠化植物啊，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咁最先開售就係7、14、15呢3棟，銷售拱就係呢3棟攞嚟做示範單位，佢係成個屋苑入面景觀最好嘅，所以依家買係買佢最好嘅樓層嘅咯。咁面積就係117、139到169呢3隻面積。如果你關注4.0嘅住宅，想過嚟現場呢邊了解更加多資訊嘅話，可以評論區或者私信聯繫 Andy， 我幫你預約。如果有更加多資訊出街嘅話，我都會持續更新我嘅視頻。OK， 我哋今日就講咁多，下一期再見，拜拜。